早晨啊，咁多位，咁咧今日咧係10月28號嚟到第5日嘅行程。我哋第5日去邊咧？我哋第5日咧就會嚟後邊嘅 Tower Bridge 倫敦塔橋嘅。咁一陣間咧就會上去嗰度參觀嘅。咁咧到時睇下咧上面嘅風景係點啊！我都好期待。同大家影下座橋先，咁樣望落去其實好高嘅係。咁呢個 Tower Bridge 係喺1894年建成嘅，真係唔少人啊！呢即係沿住條橋行，車都有唔少。我哋而家準備行水啦。嗱，望翻落去啦，嗰邊就係我哋前幾日去嘅 Winter by the River， 嗰邊咧就係有歌仔唱嘅 London Bridge 倫敦橋。咁有大船經過嘅時候咧 ，Tower Bridge 喺中間係會升起嘅。同提醒翻大家先，其實倫敦塔橋、倫敦橋係兩條唔同嘅橋，即係 London Bridge 唔等於 Tower Bridge 嘅，所以嚟呢度咧記得要講清楚個目的地啊，即係你去 Tower Bridge 要寫翻 Tower Bridge， 睇下佢啱唔啱，唔係嘅話會去錯地方㗎啦。嚟到呢個 Tower Bridge 中間嘅位置啊，嗱嗰邊咧就係倫敦塔。其實咁樣望翻上去，係一條橋咁樣行嘅，你參觀即係買飛入場嘅咁，上面就要。如果你下面咁樣行咧，就唔使錢嘅，就咁經過就得㗎啦。而家我哋咧就等上去啦。即係都要排一排隊，當然係可以 walk in 買飛，不過你上網買咗飛先嘅。但係咧，我哋揀個 time slot 咧就未夠鐘，所以要等一陣先。陣間就會上去睇下啦。我哋而家就行緊上呢個 Tower Bridge， 佢其實佢本身有 lift 嘅，不過咧就維修保養緊，所以就冇人坐啦。但係其實所以我哋咧就要行樓梯啦。但係其實佢呢個樓梯咧總共係有206級咁多嘅。不過中間都仲有啲位可以俾你停低，即係佢有啲展品俾你睇嘅，你可以休息下。中間亦都咧會有啲凳俾你可以坐下休息下嘅。咁 Tower Bridge 嘅兩座 tower 咧就有63米咁高啦，咁咧相當於大約20層樓咁高㗎。係啊，上去啦而家。咁行到中段咧，呢度係一個 gender neutral 嘅洗手間啦，即係男女都去得嘅。好，我哋繼續上去啦。中間有個廁所。建議大家上去之前可以去咗廁所先。呢度有一啲展品嘅位俾大家欣賞，亦都可以休息一下先。咁咧我哋咧就上到嚟塔頂呢度啊。咁咧呢度行出去咧就係條橋啦，亦都係觀景台啦。咁咧中間呢個位其實都會簡單啲介紹一下究竟成座橋嘅結構啦，同埋係點樣建成嘅。我估出去就係嘅應該。哇！我哋上到嚟呢度啦。可以呢度開個窗影翻落去，咁咧大家就可以喺穿梭呢兩條橋咧度欣賞泰晤士河兩岸嘅景色嘅。沿住條橋咧，其實有啲嘢可以睇嘅，其實上到嚟呢度。咁大家可以用呢啲窗仔咁樣影相嘅。我哋向前行睇下啦。其實佢有兩邊橋嘅。有個分叉喺度，咁大家係可以一次過行晒兩條橋嘅，就唔會行死你，只可以行一條橋嘅。有啲展板喺度嘅。咁呢度咧就介紹咗 Tower Bridge 附近嘅景色同埋啲地標咁樣嘅。不過咧條橋咧就大部分位就俾啲牆遮住咗，咁所以要用啲小窗咧先可以係影得比較清楚啲。好多人都上到呢度係。咁前面就介紹咗 Tower Bridge 嘅建造過程嘅，可以望翻落去呢個泰晤士河嘅呢個位係。咁嚟到前面呢個位咧，就有塊玻璃可以俾大家望翻落去呢個橋嘅下邊嗰度嘅，可以一隻腳上去。係咪好有一種大地撞我腳下嘅感覺咧？有啲窗仔拿出嚟俾大家望下。泰晤士河可以建議大家可以坐喺度影翻幅相嘅，望翻落去。如果你畏高嘅話咧，咁我唔建議你企呢個位啦。咁咧呢塊玻璃咧係喺2014年嗰陣時加建嘅，咁樣望落去呢啲人咧係好細粒嘅。嚟到另一條橋咧，就有分東同西嘅。咁嚟到西呢邊咧，就可以望翻另一邊嘅景色嘅。呢邊係望到倫敦橋嘅，同埋下邊嘅 London Bridge City， 下面搞緊 Winter by the River， 我哋成日去咗嘅。其實泰晤士河兩岸嘅景色咧真係好靚㗎，大家留意翻佢嘅開放時間係去到挨晚6點啊。我個人認為呢邊嘅風景係靚啲咯，跟住呢度右下角咧就係倫敦塔，呢邊咧都有唔少人睇緊啦。前面咧都係同嗰邊一樣啦，都有塊玻璃可以望翻下邊嘅，另一個感覺啊呢邊係。
嗱，可以望翻嗰個入口嚟嘅嗰個係嗱，呢啲人你就會見到一種感覺，就係啲人同車喺你腳下經過。但係其實主要嘅內容都係類似，不過都有少少唔同嘅兩邊都。呢個都講翻嗰個玻璃係點樣整喎。佢呢度咧設計都係類似啲博物館咁樣行運位，即係你行呢條橋咧，你喺北塔嗰邊上，即係 North Tower 嗰邊上咧，就可以 South Tower 嗰度落翻去嘅。簡單啲嚟講，我哋就會經過頭先經過嘅地方嘅。嗱，翻嚟介紹個玻璃，佢承受到嘅重量咧係可以承受到一隻大笨象，又或者2架倫敦的士嘅重量嘅，即係都幾重嘅。大家臨走嘅時候咧，記得咧喺要可以影翻張相，咁就可以整咗張 postcard 嚟啊，可以揀翻自己中意嘅款式嘅。咁就咧整到張私家隻嘅 postcard 嚟啦，有一個少少嘅 souvenir 咁樣嘅。好啦，我哋而家行翻落去，要再行多206級咧先落得翻去。其實佢條樓梯咧沿途咧都係有一啲展板喺度。即係我哋咁樣行法咧，其實都行咗412級樓梯，應該都10幾層樓高喎。想講呢度上落加埋總共上咗20層㗎。不過大家可以放心，喺條樓梯中間咧就有啲廁所，都建議大家可以去一去。經過嘅話，咁沿住行落去咧，佢就展示咗一啲歷史照片嘅，即係例如呢張1941年咧係2戰時期嘅照片嚟。其實呢條橋係1894年起好，100幾十年歷史啦已經有。咁樣望翻好多歲月嘅痕跡。啱啱佢嗰個玻璃咧係14年先裝上嚟嘅。嗱，落到咁上下咧，就中間有一個中層喺度，呢度係一個紀念品店嚟嘅，可以買啲 souvenir 翻去嘅。咁去到橋底嗰度咧，仲少咗一個 engine room 可以參觀嘅，不過要有 face 入得去嘅，因為佢隔離咧連咗一間紀念品店喺度嘅。不妨可以臨走嘅時候你要睇下。咁呢個 engine room 介紹咗咧嗰部發動機點樣係可以推動嗰條橋升起嘅，咁就係要用呢啲 engine 咧先得嘅，要用嗰部蒸汽機，要加煤炭入去，之後就係咁樣運作嘅成個流程。咁其實嚟到而家咧，雖然升橋嘅時間即係次數會少咗啦，但係其實都仲會升橋嘅，即係有啲高薪嘅船經過嘅時候。咁咧，成個 Tower Bridge 嘅參觀之旅咧就嚟到呢度啦。我哋午餐時間就有呢間 Flat Iron 嘅餐廳，咁呢間咧係一間係食牛扒嘅餐廳嚟嘅。咁大家望下，嗱、呢個咧就係 Flat Iron Steak，即係佢呢度主打咧就係牛扒嘅，即係得呢一款扒價嘅啫。嗱，呢度有一啲菜啦，即係有薯條啦，跟住有個通粉啦，同埋一個薯蓉嘅，跟住同埋講埋我呢杯嘢，呢杯咧就係青檸加薄荷啊，呢杯係。啱啱試嗰個味咧，佢個味係幾清新嘅，係。咁除此之外咧，咁佢一嚟嘅時候咧，即係我哋一坐低，佢就會 serve 爆谷俾我哋。咁呢個咧係鹹爆谷嚟嘅，係。咁而家事不宜遲咧，就開餐啦。好，咁我哋食完午餐之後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個嘅 Harrods 啊。咁 Harrods 係咩？就係另一間好出名嘅百貨公司啊。嗱，呢度咧總共應該計埋 LG 總共係有6層嘅。嗱。好，我哋咧而家咧就準備入去行街 shopping 啦。好啦，咁我哋啱啱行完 Harrods 之後，我哋就嚟咗海德公園呢邊。其實唔係好遠嘅啫，行幾分鐘路程就嚟到呢度海德公園，非常之大。我覺得係倫敦版嘅維園。跟住前面而家咧係舉行緊一個 Winter Wonderland， 類似咧就係香港嘅 AIA 咁樣嘅。咁我哋陣間咧都會入去睇下玩下，睇下啲咩玩先入去。我估同 AIA 差唔多。咁我哋嚟到呢個 Winter Wonderland 嘅門口啦，寫住咗 Hyde Park Winter Wonderland， 好多人嚟呢度，開始入夜啦個天。其實時間已經去到4點幾啦，因為4點太陽咧就會落山㗎啦。咁 Winter Wonderland 咧其實係一個喺倫敦好出名嘅聖誕活動之一嚟㗎。佢呢個咧係一個 Carnival 嘅形式，即係嘉年華會咁樣進行嘅。好，咁我哋入到嚟 Winter Wonderland 呢度啦，啱啱入場呢間賣呢個就係咩家居好亂嘅，但係好亂咯，就因為而家好大。咁佢呢度咧就有一個簡單嘅市集仔喺度，一個聖誕市集嚟嘅係一個。
即係呢個 area，跟住嗰邊就有其他嘅攤位遊戲同埋一啲機動遊戲玩咯。嗱，翻後邊啊，嗱，其他啲機動遊戲喺嗰邊嘅。嗱，有呢邊遠處呢個位咧就係溜冰場啦。嗱，遠處嗰度啱啱個檔後邊嗰個位就係溜冰場，好多人排隊啱先見到。其實呢度好多人，我想講，同埋其實市集呢邊咧其實好多檔口，我想講。我哋嚟到摩天輪呢邊，其實喺度佔地咧都幾大，好廣喺度，同埋有好多唔同嘅攤位遊戲玩，我亦都唔係公仔擺嘅。咁當然仲有唔少嘅賣嘢食嘅鋪頭啦，主要以小食為主嘅，仲有酒吧添。嗱，呢邊有個過山車，嗰邊有個鬼公司 friend。我行到去摩天輪後邊嗰 part 咧，呢啲係小朋友區，即係俾小朋友玩嘅機動遊戲為主嘅。對於我嚟講咧，就唔係我嘅年齡層啦，所以望下就算啦。係啦，我應該超齡嘅，如果我玩呢啲嘅話，係咯。可能有一邊園區啊，呢邊係船為主喎，我要玩船。咁當中有一個設施咧，就係有大冰雕可以影相同玩嘅。跟住呢邊又係另一個市集，呢個係旋轉酒吧。好啦，嗱喺呢個位咧，呢度係好集中，有好多機動遊戲嘅。呢邊就相對就比較刺激翻少少啦。嗱，呢個 AIA 都有嘅，前三文，但係一個就似海洋公園翻碟谷地，有一個後面嗰個就係仲勁過動感派車，轉住4下嘅過山車都有個。咁我哋玩嘅第一個機動遊戲咧就叫做 Euro Coaster 嘅。咁咧呢個咧就有少少似 AIA 嘅 Crash Test 嘅，不過唔同咧嘅就係咧架車係會吊住行嘅，同埋呢隻腳係離地嘅。咁咧其實咧都幾刺激嘅呢個，即係都有少少離心力嘅，但係未至於係非常之大咯。坐上去咧上面咧係非常之大風，話俾大家聽。你會玩到一個樣咧係會面流汗嘅。咁跟住玩嘅機動遊戲咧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嘅碰碰車啦。咁咧呢度咧大約係有20-30架車啦。咁咧係多過冒險樂園啦，又或者係海洋公園嘅環重直撞嘅。嗱，大家咧撞埋一齊，其實都幾好玩，幾刺激嘅，我覺得。嗱，大家咧可以咧望下我手車點樣啦。我今日咧嚟咗係其中一個最大賣點咧就 live band 係唱歌咯，咁啱啱唱完頭咁啊播緊歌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啲人嚟嘅後生仔嚟嘅，咁我哋都係嗌呢個超華食品啦，熱狗腸，咁係豬肉同埋牛肉嘅，近你嗰個係牛肉，近我嗰個係豬肉，咁另外就薯條啦，pizza。嗰陣我以為啲醬另上嘅，點解倒埋落去？咁啊唯有。咁我哋事不宜遲就開餐啦。哇！咁開心嘅時候，我覺得真係快咗嘅時候講拜拜，咁你差唔多咧係時候翻酒店啦。咁咧今日喺呢度咧都玩咗好多唔同嘅機動遊戲啦，同埋攤位遊戲都玩得非常之開心。咁咧都其實中間咧都好多聖誕節就都去咗街咧，都真係跑。我哋咧而家翻酒店啦。咁我哋由 Winter Wonderland 咧就翻到嚟酒店啦。咁咧今日咧就去咗3個地方啦。咁第一個我哋就去咗 Tower Bridge 嗰度參觀啦。咁咧跟住咧就去咗 Harrods 百貨公司啦。跟住最尾就去咗 Winter Wonderland 嘅。咁咧今日咧都有唔少嘅收穫嘅。咁我哋由最右邊開始睇起啦。
嗱，最後邊咧呢個咧就喺 Winter Wonderland 其中一個攤位遊戲贏翻嚟嘅公仔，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喺 Tower Bridge 嗰度嗰間 gift shop 度買咗啲少少嘅紀念品，即係例如 Tower Bridge 嘅一個模型仔咁樣嘅。跟住我哋去咗 Harrods 咧嗰度咧就亦都有買咗一個 Jellycat， 即係買咗一啲 Jellycat 翻嚟，亦都咧買咗一啲 Harrods 出品嘅袋，係佢哋自家嘅出品嚟嘅。係啦，咁咧其實去呢三個地方咧，尤其是 Winter Wonderland 咧，其實咧成個嗰個感覺咧係非常之正嘅，即係好多人啦，其實亦都好熱鬧嘅。咁其實我又覺得咧，其實同香港嘅 AIA 差唔多啦，但係咧其實佢個範圍嚟講咧就係大過 AIA， 但係我又覺得咧佢裏邊嗰啲嘢咧就同 AIA 差唔多嘅。咁咧講到嚟呢度咧，今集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睇完呢條片嘅朋友都係要 CLSS 同埋要撳埋左上角嘅鐘仔啊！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